呢度唔系 fan 级，唔系战场，只系我哋都中意睇 TVB 啫。好讨厌 TVB， 冇问题噶。呢度唔适合你咯，唔好浪费时间啦。温馨提示：留言注意事项，严禁爆粗、人身攻击、政治上身、搵交嗌嘅咧，麻烦请移玉步去第二个平台啊。若果你对呢个平台有好多疑问咧，另外网站啊，为你精选咗几集节目，可能帮到你噶。星期六晚有冇睇《明爱恋万心》啊？嗱，虽然嗰晚咧就一边做咧飞天爷爷，一路咧就喺度对住部电视影相啊，同网友喺 fan page 嗰度咧即时讲两句啦。咁啊，玩到临瞓嘅时候咧，就发现咧我嘅右手开始痛啦。第二朝起身咧，哇，痛到咧系唔想喐添啊。咁但系唔怕，老实话俾大家知啦，我原本咧系唔打算睇呢个节目嘅，打算喺嗰段时间处理下其他工作啦。啊，结果见到龙庭睇下啦，打头阵咦 OK 喎，几吸引喎，跟住坐落嚟嘅时候咧就一路睇一路睇咧就睇晒成个节目啦。又不妨话俾大家知啦，我有段时间咧其实系对 TVB 呢一类嘅筹款节目咧或者呢类嘅大 show 啦吓个兴趣咧系跌到咧系史无前例咁低嘅。咁若果以曾志伟上任咗一个分界线啦，曾志伟上任之前咧，哇嗰啲嘉宾咧嚟嚟去去都系嗰啲嚟嘅。曾志偉上任之後咧，其實咧初期咧都係嚟嚟去去咧，都係某一啲嘅。最慘係咧，曾經咧有一段時間啊，新人啦、舊人啦，喂，都係不停咁80年代、80年代，即係我指嗰啲歌啦、音樂啦、表演啦、成個 show 嘅 flow 啦，所以咧係真係悶到極點嘅。好啦，到咗《星夢傳奇》上場啦 ，TVB 終於都有一班新嘅面孔啦。咁啊，可惜只係有一屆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同之前咧係差唔多，只不過係之前嘅 2.0 啊，嚟嚟去去都係星夢嘅。咁啊，嗰段時候咧，我哋都話啦 ，TVB 冇歌星啦，就算有手頭上嗰啲咧，為數都唔係太多嘅。與其話佢哋係歌星啦，大部分咧其實係拍劇啊，或者拍下綜藝啊，間唔中唱下歌掛牌嘅歌星嚟嘅。其他唱片嘅歌星咧，之前啊因为四大啊五大唱片嗰单嘢啦，咁啊就算啦，到曾志伟上场叫做解决咗呢一个大问题啦，咁但系另一个大问题咧就已经发生咗啦，大家都知啦，咁啊结果咧都仲系咧有好多歌星咧系唔肯咧去亮相 TVB 嘅。嗰段时间咧形势系最白热化嘅，分化得咧系最厉害添 ，TVB 应该都心里有数噶啦，嗱，与其咧强求外面啲歌星入嚟啦，不如重新培育一批新嘅亲生仔入嚟啦。嗱，一届星梦咧唔够嘅，嚟多届啦。虽然咧一开始起步系比较慢一啲，绝大部分咧都系仍然喺求学阶段啊，好多阻滞啊，咁啊各方面咧都仍然需要时间嘅。市场又唔可以只系有小朋友啊，只系有啲年轻嘅歌手噶。毕竟 TVB 主打咧都系一家大细，咁啊现实系咧全球人口老化，中老年系占人口比例咧最大嗰一份嘅。TVB 需要照顾一批中老年嘅观众啊，所以大胆地咧就从中老年咧去出发啦。结果中年好声音刀仔成功锯到大树啊，商演咧话接到首演，冠军周吉佩咧嗰年啊接咗超过100场嘅演出添，打铁趁热啦。第二届唔够一年咧就即刻上马，甚至依家咧第三届咧就已经开始接受报名添。今次《明爱恋万心》咁啊，似乎咧见到个初形啦，有惯常见到嘅演出名单啦，同埋外援啦，亦都有 TVB 咧友好嘅前辈级歌手，两届嘅《星梦传奇》同埋两届嘅《中年好声音》啊，有啲咧都叫做系老时常出现嘅，咁但系可以有唔同嘅组合啊，都算系咧即系可以拼到啲新鲜感，暂时咧仍然都有效嘅，因为人数咧喂真系多嘅，咁啊有啲平日咧甚少出现嘅间。中見下面嘅話，喂，原來都有驚喜嘅，唔會係嗰啲咧，哇，又係嗰個啊，又係嗰個熟口熟面嘅啦。例如嗰晚見到有《星夢傳奇二》嘅任海晴啦，仲有就係趙子樂添，《星夢傳奇》同埋《中年好聲音》兩個大家庭咧，選擇係真係好多好多嘅。
仲有 J Music 啦、Music Break 啦，同埋勁歌金榜都交到功課啦。喂，邊個會想像到方浩文會亮相 TVB？ 今次咧係更加係明愛戀萬心度演出添啊！咁有啲嘢咧係需要個先鋒開路嘅，需要啲有膽識嘅人咧先踏前一步啊！心急都急唔嚟噶啦，就好似福祿壽訓練學院啦，一開始嘅時候大家都話啦，又係扮四大天王，又係嗰啲嘅舊面孔。嗱，邊個會諗到關嘉敏竟然會扮譚輝智啊？谭辉智先至啱啱完成咗中年好声音二，咁啊比细一咧其实系仲要新添啊，咁啊结果关嘉敏一扮咧呢一着咧，喂即时洗版，个个都知道关嘉敏扮紧谭辉智啊，原来谭辉智嘅知名度系比想象之中咧仲要高好多添啊！模仿佢咧，大家都认得出啦，而唔系问咧，喂关嘉敏其实扮紧边一个咧？又好似最近 Chantel 同埋张天赋合唱啦，呢、這个组合咧好意外啊！咁啊有讲话呢首歌咧两年之前咧就录好噶啦，依家先推出，喂实在太迟、啊，当中会有啲咩原因呢？飞天爷爷净系知咧，娱乐圈好多工作咧系互相配合嘅，系有时间表嘅，有好多工作咧完成咗系唔会即刻出街嘅。两年之前录好嘅作品，相信咧系要配合其他工作先至慢慢出嘅。咁啊就好似有啲艺人啦，有剧播啦，佢嘅广告咧就会喺嗰段时间咧，咦，即系聚集式咁样见光啦，咁样先至会收到最大嘅效益嘅。嗱，至于 Chantel 同埋张天赋嘅谁能避开恋爱这事情咧，咁啊，点解两年之后先推出啦？系咪即系再早之前咧，某一啲嘅工作因为某啲嘅原因未能够配合得到啦？咁啊，要等到依家先至系时候咧？嗱，又或者啦，大家即系试谂下啦，两年之前推出嘅话咧，张天赋都未算系可以站稳脚啦，咁啊，可能咧即系俾啲人咧追击到佢咧体无完肤噶，大家都话啦，某个电台一直打压佢噶嘛，力保某啲人嘅位置噶嘛。两年之前推出嘅话咧，哇，简直就系送羊入虎口啊！依家张天赋喺内地有演唱会 ，Chantel、Yumi、Windy 都有演唱会啦。之后嘅《生生不息二》啦，咁啊大家都传咗好耐咯。张天赋系咪会上去《生生不息》嘅咧？嗱，就算撇除《生生不息》啦，就系依家呢个时段推出嘅话，一定系比两年之前时机系更加好嘅。所以咧，凡事都要啲时间去酝酿嘅。星期六晚我就喺 fan page 嗰度洗版明爱恋万心啦，咁最后一个 post 我就话今晚好睇，咁可惜咧成晚嘅明爱恋万心咧冇我最中意嘅歌舞啊，嗱歌舞咧只系我一厢情愿开下玩笑嘅啫，咁但系初步见到咧 TVB 换血似乎系见成效咯，呢一个世界咧冇话边个冇咗边个唔得嘅，最重要系肯变啊嘛，咁啊希望可以越变越好啊。喂喂喂喂，又讲 TVB， 有冇其他嘢讲噶？有，嚟我另一个 channel 啊，是这样的飞天爷爷，连结就喺今集节目结尾嘅画面左下角就见到噶啦，记得订阅、哦。Hello， 假如你鍾意飞天爷爷嘅节目，欢迎订阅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！但假如你憎死飞天爷爷同埋佢的话呢，就无谓浪费大家时间啦。订阅之后记得按埋个钟仔，下次有节目更新呢就会通知你㗎啦。睇完不妨俾个 like 支持一下。又假如你可以分享俾朋友的话呢，就係对飞天爷爷最大嘅支持啦。唔好做标题党，留言记得留言注意事项，违规者可能被拉黑同埋删除留言，敏一俾飞天爷爷错手杀错良民咧，唔好意思啦，跌入黑洞嘅名单系冇办法救翻出嚟嘅。有兴趣的话，不妨关注埋我嘅社交平台啊！